Hello， 大家好。今日雪文咧就過咗嚟華發觀山水呢位業主朋友咧，啱啱裝修好嘅單位啊！哇，睇下首先我欣賞下個陽台景觀，相當之靚啊！270度咧，被啲一重重嘅山包圍住啦，仲可以望到三鄉嘅全景色。咁同埋咧，平時咧我哋封咗陽台咧，就好似睇唔到，即係冇咗個陽台咁樣噶嘛。咁今次咧，哇！你睇下封完陽台之後咧，開咗呢度門咧。亦都好似平時陽台可以封窗啦，又可以保持住呢個陽台咧咁開揚嘅景觀嚇。咁得閒咧，真係好似我咁，真係伸個頭啊，伸隻手出嚟咧，挨下欣賞下自己陽台景觀咧，都係一件非常之好嘅樂事嚟㗎。咁除咗中間啦可以開之外咧，其實呢個咧左右咧都可以開㗎。你睇下。咁仲有咧側邊啊呢邊啊，其實成個270度景觀咧，呢邊咧都做埋一個落地嘅玻璃啦，可以欣賞後邊嘅山景啦，同埋呢度咧亦都有隻明窗，咁開咗之後咧，成間屋嘅通風乾爽咧就更加好啦。咁當然啦，唔少得啦，呢度啦仲有埋個蚊網嘅。咁啱啱咧，大家都知道啦，打10號風球，好大風大雨啊！咁呢度咧，見到呢度整一塊玻璃啦，其實咧經過咗10號風球之後咧，都係完整無缺，因為咧佢仲採用咗斷橋鋁啦，同埋有3C 認證噶。跟住嚟到呢度啦，因為封個窗啦，咁所以咧呢邊咧都可以做一個木嘅櫃嚇，咁啊唔需要做鋁嘅，咁啊慳翻好多錢啦。咁同埋咧呢度咧亦都增加咧收納空間啦，特別咧呢個真係要提一提嘅，解放雙手嘅智能掃地機械人，咁呢個咧真係而家喺國內咧必備掃地拖地機械人㗎。咁值得一提喎，喺個身後咧本身係個陽台嚟㗎嘛，咁而家就封咗窗啦。咁呢度咧本身係柱嚟嘅，但係我咧業主咧採用咗一個好巧妙嘅設計，做一個圓拱門。咁呢間屋咧就變得咧好優雅啦，同埋好舒服㗎。咁其實咧，而家我哋身處咧呢個單位咧，只係71平嘅咋。咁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咧，哇個空間感咧相當之強啊，好闊落啊。因為咧呢度咧開間要成3.1米。咁我哋見到呢種3型嘅大梳化啦，哇睇下空間幾大。跟住到呢邊啊電視機櫃啦，喺裝修咧都預留咗個50管嘅，到時所有線咧就收納晒喺裏邊。咁同埋咧呢個單位咧亦都做咗個風管式嘅冷氣嘅，咁到期時咧，成間屋咧真係變得咧又簡約得嚟咧，好優雅噶。大家有冇諗過71平咧，有咁大個飯廳咧？哇！你睇下呢張台咧，真係一張6人台都可以啊！咁同埋咧呢度咧本身咧係一個房嚟嘅，咁業主咧就將佢打造變咗一個大嘅飯廳啦。咁同埋呢度咧，你見到咧呢度有隻觀景窗噶嘛？我哋見到咧呢度咧係東南向嚟嘅喎，亦都可以望住好靚嘅景觀，真係坐喺度食飯咧都相當之舒服啊！咁而喺飯廳咧呢一邊咧，業主咧就做咗個哇4.7米相當之闊落嘅收納櫃，我都可以見到咧呢度咧相當之多，基本上所有生活物品咧都可以放晒落去噶啦嚇。咁同埋咧佢本身呢度咧個 T 字嘅橫梁嚟嘅喎，咁但係設計師會巧妙咁咧將呢個櫃咧設計到呢一個範圍咧係一個裝飾櫃，咁所以變咗成個櫃咧連埋間屋咧真係成個融合一體化咁樣，完全咧係唔覺得有橫梁噶。咁喺呢度咧都同大家講少少關於裝修嘅細節啦，咁以前咧我哋啲燈掣咧一定要就個牆身噶嘛，咁而家唔需要啦嚇，可以喺個櫃嗰度咧隨時咧燈掣啊、電掣啊都可以擺晒，仲要咧佢睇唔到線，非常之靚仔噶，最緊要就你嘅所需。咁同埋咧裝修到咧，你都睇翻落個櫃咧，其實咧佢個手工係點樣？譬如好似佢垂直啊、打橫啊，做得靚唔靚仔啊？咁呢個都緊要嘅。咁同埋咧，譬如好似呢啲扶手位啦，有冇做斜角啊？呢啲咧亦都係一啲細節位嚟嘅。譬如呢啲咧都做晒斜角咧，好容易抽拉咯。咁跟住到隔離呢個裝飾櫃啦，呢個玻璃咧，首先咧係用咗3C 嘅玻璃嚟㗎，咁仲要咧係哇一塊過㗎，好穩陣嘅，有成5個門鉸啦，咁同埋咧你見到咧呢度有條拉嘅銀色邊咧，都係相當之靚㗎。跟住再過嚟呢邊咧，我就覺得咧呢個真係一提大家啦，記得咧留翻一個空間咧係擺行李箱，因為我哋成日喺香港可能搬啲嘢過嚟啊，或者去完旅行有個大篋咧，呢度咧就真係預留翻個空間，翻到嚟塞個篋入去就搞掂啦。跟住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個廚房啊！哇！嚟到呢個71平嘅廚房咧，哇！簡直好似90平啊，因為做咗個 U 型設計，相當之大，企4-5個人都冇問題啊。咁同埋咧呢度咧做咗個大星盤啦，洗煲洗鑊都得啦。同埋呢度要提一提啦，裝修到咧緊記每一隻窗咧都要做蚊網嚇，呢個洗廁主位啦，同埋爐頭位置。咁睇翻呢邊啦，本身咧呢度有一埲牆嚟嘅喎，
咁呢個位置咧係洗手間嘅洗手盤嘅位置嚟嘅。咁但係設計師好巧妙啦，咁就將佢偷咗過嚟廚房呢一邊，咁所以變咗咧呢度個大嘅台面啦，跟住仲上面有個收納空間櫃啦，咁同埋咧個洗衣機咧都擺埋落嚟呢邊啦。咁大家都知啦，一般咧我哋都想廚房大，洗手間夠用就可以噶啦。咁跟住我哋就過去洗手間呢邊睇睇啊。嗱，洗手間呢邊咧，嗱，我哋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啊！嗱，本身就話呢個乾濕分離洗手盤嘅位置嚟㗎啦，呢度咧就偷咗俾廚房用。咁呢邊咧洗手間咧，業主咧就做咗一個智能嘅馬桶喎嚇，相當之正。咁跟住咧，當然啦就唔少得我哋嘅浴室寶啦。咁浴室寶呢個面板擺喺度咧，哇，你睇幾靚！咁啊，真係冬暖夏涼啦，甚至恆溫咧都可以設計㗎。咁同埋咧喺裝修度啦，嗱，平時我哋呢個洗手盤啦，啲水咧有條直去嘅排水管嘅，而家咧個裝修咧最新咧，其實就將個排水管咧可以藏喺個牆裏邊嘅，咁變咗底下咧你清潔咧就方便好多，就唔會俾嗰條直嘅排水管擋住噶啦嚇，咁啊爭好遠㗎，咁呢個咧大家都要注意埋。咁嚟到主人房啦，哇！可以見到呢個空間咧71平咋，都好大啊！你見到啦，呢度擺個高身衣櫃啦，其實足夠空間擺埋左右床頭櫃啦，一張雙人床啦，咁亦都有空間相當充足。咁同埋呢度咧，亦都係東南向啦，我哋見到呢個咧相當之靚嘅景色。咁呢個窗咧，其實咧係我哋裝修咧自己封窗嘅喎，大家可以見到咧好厚實嘅，係12mm 嘅斷橋鋁。咁所以啱啱咧爆風球咧，呢度咧都係完整無缺，冇滲水冇漏水㗎。咁同埋咧呢度睇一睇裝修到啦，到時咧我哋揀啲面板咧，最好似佢咁揀啲錯開嘅。咁變咗2腳同埋3腳咧都可以同時用咯。咁啱啱咧就同大家睇完呢個71平嘅單位啦，我哋見到啦放晒家私啦、家電啦喺度咧，其實呢個空間感都相當之充足嘅喎，特別係個廚房啦同埋個飯廳，其實咧都覺得好闊落嚇。咁其實咧喺裝修設計嗰度咧，我哋發覺咧原來咧設計師咧可以好巧妙咁樣咧將個空間咧提升上嚟㗎。咁另外咧，雪文咧特別中意呢個單位咧就係封窗呢個設計啊，因為平時封個窗咧我就接觸唔到我個大自然㗎嘛。咁呢度咧封完窗之後咧一開，哇！就簡直成個陽台嘅感覺，可以咧直接接觸個大自然，呼吸個新鮮空氣咧都覺得爽啲嘅真係嚇。咁今集嚟到呢度咧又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咧對於裝修啦或者觀山水啦等等有咩想了解多啲咧，可以隨時聯絡我雪文㗎。下集見。拜拜。